大家好，今日同屋企人嚟到深圳嘅向西村，嚟到一間平民化食小菜嘅老店。呢度嘅小菜同埋啤酒價錢夠晒平。今日嚟到向西村入邊嘅五味軒菜館，同屋企人食下小菜。大家可以坐地鐵2號線嚟返湖背站嘅 D 出口。今日我哋坐地鐵9號線嚟返向西村站，喺返 C 出口出站，行返前轉返左手邊，見到皇室假期，再一路向前行。行到嚟向西村食街，過咗馬路，再行返前幾步，行返入嚟向西村嘅大街，行到嚟街尾轉返左手邊，就可以嚟返五味軒菜館。入到嚟餐廳呢度咧，冷氣都夠凍啊！呢度係走平民化路線，價錢夠平。見到咧雞煲咧78蚊，仲包埋一碟菜。同埋餐廳咧入邊有好多煲類嘅菜式，有幾款唔同嘅雞煲。見到呢度咧仲有啲水魚啊，甲魚煲。有好多唔同嘅配搭可以選擇返。見到咧豬肚雞都係108蚊，仲有啲酸菜魚咧都係28蚊一斤。另外仲有烏江魚同埋石鍋魚。除咗煲類嘅菜式，呢度咧仲有好多平民化嘅小菜，價錢咧夠晒平。嗱，見到一啲蒜香排骨、水煮牛肉，呢啲價錢都係40幾、50蚊。嗱，見到咧有好多唔同種類嘅肉類嘅菜式。花款啊非常之多，呢一版咧仲有啲其他小菜，見到有啲生腸、香煎黃花魚都有。見到啲小菜咧大部分都係40幾、50蚊，而且咧咩類型選擇都有，糖醋松鼠魚都有，價錢咧都非常平啊。嗱，見到呢個椒鹽九肚魚都係30幾蚊，同埋見到一個鋪頭嘅招牌菜金牌扇子骨，另外仲有潮式炸豆腐、醬骨架嘅菜式。呢版嘅小菜咧，好多都係20幾、30蚊。另外呢啲炒菜、炒時蔬嘅菜式都係20幾蚊。仲有炒粉麵飯，連打邊爐啊、火鍋都有。同埋見到啲酒水夠晒平，老青島啊都係8蚊一支。第一個菜式咧嚟咗，呢個係奇味雞煲，價錢咧78蚊，仲包埋一碟菜。雞煲咧可以揀唔同嘅辣度啊，啱晒唔同嘅朋友。雞煲咧放到上台再即場加熱，店員咧會幫我哋炒下啲雞煲，啲雞啊聞到啊夠晒香，同埋個醬汁咧夠晒野味啊！食雞煲梗係飲下啤酒啦，呢啲大支裝嘅青島啊都係8蚊一支。雞煲咧我哋揀咗微辣，個辣度咧啱啱好啊，個醬汁咧夠晒香啊，非常之野味啊！同埋呢啲雞咧個火候控制得啱啱好，食落去咧夠晒滑。屋企人都話正啊！一邊食雞煲一邊咧飲啤酒啊！呢個咧係最佳嘅配搭啊！大家嚟同朋友啊飲下啤酒傾下偈咧，呢度係一個唔錯嘅選擇。同埋呢度啲雞咧唔會好似出邊咁碎，比較完整，比較大嚿啊！第二個菜式呢個係酸菜魚，價錢係28蚊一斤。呢度用嘅魚係水庫魚，聞到呢個酸菜魚咧個湯咧夠晒香啊！微微酸酸地，聞到咧都夠晒香口。同埋見到咧，呢個酸菜魚個份量夠晒多，呢啲魚片咧食落去夠晒滑，索咗啲湯咧微微酸酸地，呢個湯咧唔會話太過酸啊，個酸度咧恰到好處。中意食酸菜魚嘅朋友咧，一定要嚟試下啦。啲魚片啊加埋啲酸菜落去食咧，更加香口啊！同埋呢度嘅湯咧做得唔錯啊，因為有啲地方咧會做得太過酸，呢度有個味咧啱啱好。呢個菜式係金牌扇子骨，呢個菜式咧68蚊，係呢間鋪頭嘅招牌菜啊！見到個賣相都好吸引，同埋個份量都幾多。呢個扇子骨咧啲肉咧夠晒腍，食落去咧鹹鹹香香，夠晒野味啊！呢嚟送酒咧就啱晒，同埋仲有好多啲調味料啊，紅椒、青椒。呢個菜式咧，如果有時喺出邊啲餐廳咧都比較貴啊，呢度咧68蚊咧都夠晒份量足。相對咧性價比好高。呢個菜式係韭菜花炒小魚小蝦，價錢咧38蚊。呢個菜式咧有一次我哋香港食開嘅小炒王啊，但係見到咧呢度嘅用料咧夠晒足，有好多小魚同埋啲蝦仔啊。呢啲菜式咧同樣拎嚟送酒啊都係啱晒啊。同埋呢度咧嘅用料咧夠晒多，一啖小菜一啖啤酒啊，非常啱嘅配搭。因為咧喺香港咧食個小炒王啊，攬埋都要100零蚊，
呢度嘅價錢都係1/3，所以咧價錢都好吸引。最後一個菜式，呢個係剁椒蒸魚頭，價錢咧係68蚊。見到咧個魚頭夠晒大啊，夾喺個魚膠位啊，呢個魚膠咧見到咧非常肥美啊。佢呢個剁椒蒸魚頭咧食落去夠晒香口，食唔到啲魚嘅腥味，同埋感覺啲肉質都好新鮮，夠晒肥美。今日喺向西村五味牽菜館啊，同屋企人食完小菜。向西村啊，依邊咧個位置夠晒方便啊，附近就係金光環廣場，同埋東門都喺附近啊。附近咧仲有好多啲大型按摩店，方便大家嚟食完飯咧周圍去行下玩下。同埋呢度啲小菜咧價錢夠晒抵，啤酒啊都係幾蚊支。同朋友咧嚟飲下啤酒傾下偈咧都係一個唔錯選擇。大家離開深圳都可以過嚟試下。今條片同大家睇到呢度先，中意朋友俾翻個 like，我訂閱翻個頻道啊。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